好，咁啊嚟到第25條嘅位置啦，咁我俾咗兩個 point 你啦。P 係拉上呢條線 such that AP 等於 PB 啦，咁問你 Y coordinate 呢個 P 係乜嘢啦？咁千祈唔好以為佢係一條 locus，不如我哋要畫條咁樣嘅嘢先啦。OK。嗱，好多人咧就以為咧係 locus 啊，係考 locus 啊，咁你產條 locus 然之後呢個 P 咧係佢係 midpoint 咁啊搞掂，咁恭喜你啊，咁啊俾人玩死啦，咁啊俾人玩死啦，O 唔 OK？有機會唔係嘅，有機會唔係嘅，因為呢條線咧未必係 locus，未必係 locus，所以咧係有機會 fit 你嘅 ，OK？咁冇計啦，要做啦，咁啊叻啦。個 P 嘅 coordinate 啦，就叫做 H 同 K 咯，OK。咁 H 同 K 符合咩特性啊？就係拉on呢個 curve 啦，所以咧 H 減 K 減13咧係等於0嘅，即係 H 等於 K 減13。咁你 set 翻個 distance formula 嗱，唔好恐慌，我會教你一個快嘅方法去做嘅，係啦，我哋唔係傻仔啊嘛，係咪？咁啊 H 加3嘅二次啦，加 K 減1嘅二次啦，等於 H 加7嘅二次啦。加 K 加5嘅二次啦，咁啊代翻個 K H 入去啦，即係揾翻個 K 啦 ，OK，咁即係 K 減10嘅二次加 K 減1嘅二次，會等於 K 減6嘅二次加 K 加5嘅二次，係啦，跟住傻仔先會爆開嘅啫，傻仔先會爆開，我哋唔係傻仔，我哋係咩啊？我哋係聰明人啊嘛，我哋揾 A 次減 B 次，將呢個調過嚟減，將呢個調過嚟減，好啦 ，A 加 B，A 減 B， 兩個加埋係2 K 減16。兩個減埋係-4，右邊兩個加埋係2 K 加4，佢減佢係6，係咪？超快啊，5秒都唔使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呢個爆咯，加64等於12 K 加24啊，呢個我冇乜招可以教你嘅，係啦。K 等於2啦，如果 K 等於2嘅話，咁我直接做完啦，答案就係 C cat，O 唔 OK？搞掂。